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我嘅節目頻道《凌晨空間之森寶師傅》，我係澳門嘅森寶師傅。上一集咧就同大家分享過咧關於呢個農曆嘅7月節啊，係啦，咩原因我哋呢個農曆7月咧可能會特別容易連接到某啲嘅圍堵啦？跟住另外啊，原來啊我哋呢個農曆7月咧，如果做得啱、做得好咧，甚至乎有機會係可以幫我哋叫做旺足3年嘅。係啦，幫我哋嘅運程咧可以好足3年嘅。嗱，想知道點樣咁，記得睇翻上一集啦。咁啊，另外咧上一集亦都分享咗俾大家聽啦。嗱，有啲朋友咧可能咧希望係可以透過呢個農曆7月可以供奉翻我哋嘅先人啦，係啦，可以係盡翻一點孝心啦。咁啊，甚至乎可以幫到自己嘅運氣添。好啦，咁啊但係問題係有啲老友咧，可能咧身在外地啦，可能或者係住喺內地啦，或者係平時工作實在太過忙碌啦，亦都冇辦法去顧及呢啲燒衣包啊呢啲禮節嘅嘢啦，係啦。咁我哋有個好消息啦，就話我哋森寶師傅有個團隊咧，係啦，聯合我哋嘅拜神阿姨嘅專業人士咧，咁可以幫助咧呢啲唔方便嘅朋友咧，去係幫你哋燒衣包嘅。好啦，需要嘅朋友啊，記得留低你哋自己嘅姓名啊、個人資料啊，咁啊聯絡翻我哋嘅小助手，係啦，咁我哋嘅小助手咧就會幫你咧去處理相關嘅事情啊，係啦，咁由我哋森寶師傅嘅團隊去幫你親自去處理嘅。好啦，咁啊上次咧亦都分享咗啦，咁究竟點解呢個農曆7月咁奇怪咧？係啦，咁原來咧亦都係對即係我哋地球啊本身有個叫做係舒曼共振啦，咁佢係保護咗我哋嘅磁場啦，我哋地球一個叫屏障咁嘅意思啦。咁原來咁啱係啦，農曆7月咧呢個時間咧就會令到我哋相關嘅屏障係會變薄嘅，係啦，所以就咁奇怪。農曆7月咧就有時會聽過有啲人話好似會撞到啲嘢啊，或者咧有啲嘅小朋友咧喺嗰個月嚟講咧特別容易喊啊，會哭鬧啊，係啦，甚至乎有啲人會產生咗啲靈異事件。好啦，咁原來咧就係基於呢個我哋地球啊，係啦，我哋呢個保護我哋地球磁場啦，呢個屏障係變薄咗，由於呢啲太陽風啦同埋季節嘅濕度嘅影響啦，係啦，都會令到咧係我哋特別咧有啲人可能特別係敏感啲嘅，亦都會同咗另一個維度咧就去接觸嘅。咁當然啦，個好消息就係咁原來呢個就係一個好嘅時機，可以俾到我哋咧同我哋一啲過咗身嘅親人啊，係或者某啲嘅祖先啊，咁咧可以係連接翻，咁然後咧將我哋嘅供奉咧就嚟得相對係比較有效啦。好啦，咁當然啦，熒幕前亦都有啲朋友啊會擔心啊，係啦，上一次亦都有啲粉絲朋友亦都有問過啦，咁我哋農曆7月有啲咩禁忌啊，或者有冇啲咩法子係可以幫我哋咧係避開一啲問題啊？係啦，有啲人亦都係私信咗我啦，亦都係留言啦。咁上一次亦都有啲朋友係講過相關問題啦。係啦，咁想知道係啦，我哋呢個咩禁忌同埋有啲咩法子咧，係令到我哋咧係避過咗呢個農曆7月可能會產生嘅問題咧？記得一定要睇到結尾啊！係啦，一陣間我一個一個咁去同大家分享嘅。首先一開始咧，我想先同大家講一啲禁忌啦。係啦，咁咩禁忌咧？農曆7月以前即係即係有啲傳言過好多嘅禁忌嘅。有啲老人家又話農曆7月就唔好去夜街啊，唔好做呢樣啊，唔好做嗰樣啊。咁當然啦，以前咧可能啲年輕人就會聽落咧就會覺得，呢啲迷信嘢嚟嘅啫，係啦，完全唔可信嘅，冇關係嘅，我係唔相信呢啲嘅。當然啦，係啦，可能即係有啲朋友話覺得堅持呢個係迷信，咁我哋先唔好深入討論呢個問題啦。但係咧我自己本人就標榜呢個科學風水命理啦，係啦。咁有冇啲科學嘅方法係可以解釋翻究竟點解偏偏農曆7月會咁樣嘅咧？係啦，咁其實都有嘅喎。以前咧啲古時候嘅人啦，咁佢哋當然啦冇一啲好高嘅科技可以做一啲咩檢測啊，或者知道我哋地球有啲咩磁場啊，有咩大氣層啊。咁當然啦，以前古時候嘅人就唔可能會有呢啲咁樣嘅工具做到相關一啲精密嘅檢測啦。但係咧，以前古時候嘅人咧，咁就靠佢一啲經驗嘅智慧去得出結論啦。係啦，咁個結論點嚟㗎？原來啲禁忌啊，同埋一啲方法咧，咁其實就係一個叫做經驗論咁樣得出嚟嘅結果嚟嘅。咁以前咧係有啲高人啦，咁佢哋就發覺咧，咁原來我哋如果呢個農曆7月咧做某啲嘅事情咧，咁可能就會產生啲問題㗎喎。咁個問題不外乎可能有人會覺得佢係會叫做鬧鬼咧，有啲人會覺得係咧，有啲或者有啲人特別容易病嘅喺嗰個月係啦，或者嗰個月嚟講咧，好似係特別唔好彩嘅，或者特別多事情嘅。係啦，咁以前嘅古時候嘅人咧，又綜合咗一套嘅結論啊，係啦，咁就講翻俾一啲晚輩聽咧，就話我哋農曆7月唔好做呢啲啦，咁係啦，咁當然啦，今集我會嘗試咧去透過一啲現代嘅一啲科學啲嘅理論啦，咁去嘗試去解釋係咪真係有呢回事嘅咧，定係咪真係純粹係迷信咧？係啦，咁之後當然都係講翻有冇啲咩化解嘅方法，係啦，咁想知道朋友一定要即係一定要睇到結尾啊，陸續咁樣去聽落去啊。
好啦，咁啊，首先係啦，有冇啲自保方法咁啊？大家一定要聽落去啊！嗱，六大禁忌啊，六大禁忌。首先第一係啦，我哋咧係乜嘢咧？第一咧，嗱，我哋咧夜晚係啦，唔好去啲河邊啊、山邊或者過分幽靜嘅地方。係啦，咁大家會問咧，何謂夜晚咧？話我哋個個收工咧，喐啲都好似香港、澳門或者甚至乎內地啲朋友，我哋喐啲都放工都已經去到6、7點，有啲甚至乎8、9點嘅咯。係啦，澳門有啲朋友輪更嘅，咁何謂夜晚咧？係即係咩地方咧？實際上係咩地方唔去得？咁係咪又真係會鬧鬼嘅咧？咁我哋屋企人啊，有啲人啊又話啊，我哋屋企人唔信呢啲嘢嘅咁樣。係啦，咁有冇啲方法或者有冇啲咩嘅理論啊？係啦，可以科學啲嘅方法講解釋翻俾大家聽。嗱，何謂夜晚？係啦，首先係一句講晒啦。咁其實咧，我哋叫做綜合講乜嘢叫夜晚，其實應該係講翻咧話，陽氣相對咧係會慢慢係變淡嘅、變弱嘅，係啦，慢慢陰氣就開始上升啦，係啦。咁呢個咩時間嗱？唔好講咩乜嘢嘅時辰啦，12時辰我唔喺呢度講啦。咁我索性講幾多點啊？係啦，咁啊即係我哋叫做晏晝嘅5點後，係啦。咁呢個時間嚟講咧，就開始咧慢慢叫做開始入夜啦，去到我哋叫做口述上面我哋叫傍晚啦，呢個時間嚟講咧就係我哋叫做由陽轉陰嘅一個臨界點啦，係啦，所以呢個時間嚟講咧唔好去啲咩地方啊，河邊啊、山邊啊、偏僻地方啊之類啦。咁啊農曆7月啫，係啦，咁為什麼會咁樣咧？咩原因會咁樣咧？嗱，原來咧呢啲地方嚟講咧係叫做磁場相對係比較混亂一啲嘅。嗱，大家咧唔知有冇或者係睇過有時有啲叫靈異嘅節目啦，咁會發覺咧嗰啲嘅老友咧。偏偏咧係好中意喺啲咩地方出現㗎？啲荒廢嘅地方、荒廢嘅大廈、工廠啊，或者可能係啲下水道啊，係啦，或者啲冇人嘅一啲森林啊咁之類咁樣啦，係啦。咁原來咧呢啲地方嚟講咧，先至會出現問題嘅。咩原因？係啦，咁原來呢啲地方嚟講咧，我哋係叫做有一種特別嘅聲音啊，係啦，嗰種咩聲音咧？即係可能我哋會發現咧，如果我哋去咗啲荒廢嘅大廈，或者可能去咗啲下水道咧，係啦，咁其實咧佢有啲某啲嘅共振嘅力量咧，有啲聲音可能我哋唔係好實質聽到嘅，係啦，咁啊點解嗰啲地方先有啊？因為我哋正常喺條街度係啦，大街大巷咁啊，又有啲車啊、巴士啊、人來人往啊，咁嗰啲嘅共振嘅聲音咧，咁其實我哋冇辦法接收到嘅，係啦，同埋嗰啲另一啲維度嘅老友咧，亦都喺嗰啲地方其實停留唔到嘅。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出邊嘅嘈雜啊、嘈吵嘅聲音咧，同佢哋嗰個磁場令到佢哋舒服嘅共振嘅聲音咧，係啦，佢哋咧係冇辦法聯繫嘅，咁所以佢哋係冇辦法好舒服、好自在咁無端端咁可能喺個大街大巷，即係澳門為例啦，你唔會喺新馬路度見到啲乜嘢嘅，即係仲要係中午12點嗰段時間係啦，啲遊客人來人往係啦，巴士又係啦，咁啊巴士又多，嗰段時間就唔會正常嚟講唔會接觸到嗰啲嘢嘅，係啦，所以一定係咧。幾樣嘢加埋啦，即係首先啊，係啦，傍晚啦，即係話過咗呢個5點後啦，再加上去到一啲特定嘅地方，例如我啱講嘅一啲可能荒廢咗嘅大廈啊，荒廢咗嘅建築物啊、工廠啊，或者可能係啲下水道嗰啲啦，咁佢會有一啲特定嘅即係叫嘅震動嘅震波啊，咁嗰啲聲音咧就係嗰啲老友咧先至會中意會舒服喺嗰度停留嘅，咁所以呢啲地方如果我哋喺嗰個停留嚟講咧，先唔好講會撞到啲乜嘢添。係啦，咁啊原來咧會令到我哋干擾咗我哋個人嗰個磁場啦，令到可能我哋嘅正能量降低啦，陽氣會降低啦，咁然後就令到我哋嚇有啲人就話會敏感啲嘅，就會撞到某啲嘢啦，係啦。如果唔係嘅，否則咧亦都可能會令到我哋嘅個人嘅運程啊可能會降低啦，會降低我哋自己嘅運程啦。冇人希望想無端端想降低自己嘅運程啦，係咪？係啦，咁啊個個都想自己財運好啲㗎啦，冇理由即係自己令到自己深入虎穴㗎嘛。係啦，咁所以咧就盡量避免去嗰啲地方，特別係叫5點後啊，係啦。咁啊有啲嘅朋友可能甚至乎點解嗰排容易瞓得唔好啊、發夢啊咁之類啦，同呢啲都有啲關係㗎。嗱，仲有係啦，夜晚咧係啦，第二個禁忌，夜晚咧唔好喺度吹口哨。係啦，咁同頭先第一嗰個禁忌個原理係一模一樣㗎。咁點解偏偏係吹口哨啦？當然啦，呢啲係其實係以前嘅老人家流傳落嚟啦嘅一啲説法啦。咁啊其實咧我自己亦都參考過一啲古籍啦。係啦，咁啊，以前咧，亦都係有啲嘅老派嘅師傅咧，咁其實亦都有分享過咧，係啦，咁啊，當然啦，我喺啲古籍度聽出嚟嘅理論啦，咁啊，原來咧嗰啲口哨嘅聲咧，同可能係某啲嘅森林啊，或者某啲嘅雀仔啊，嗰啲聲咧係好近似嘅，咁然後咧嗰啲嘅聲音咧，亦都可能會令到
某啲嘅好老友咧，可能咧會產生一啲波動啊、共振啊，咁然後咧嗰啲老友可能就會吸引過嚟啦，佢會覺得啊舒服啦、自在啦，咁就會跟住你啲口哨聲咧就前進啦，可能埋你身啦，咁然後就咩結果？咁有啲人真係比較敏感嘅，所謂嘅係咪會咩鬼上山咁？我唔喺呢度講啦，或者可能有啲人咧會俾某啲嘢纏住啦，或者會令到我哋夜晚發噩夢啦，係啦，或者令到我哋嘅運氣唔好啦，咁啊即係令到我哋其實嗰個陽氣咧就會降低，咁呢個都係一個好主要嘅因素嚟㗎。所以夜晚咧係啦，都係一樣啊。咩叫做夜晚？係啦，過咗5點後係啦，唔好吹口哨，或特別係單獨自己一個人啦。係啦，咁當然啦，個商場人來人往，咁你吹唔吹口哨冇人理你啦。係啦，咁啊，但係如果你話單獨喺條街度，的確係會容易受到影響㗎。好啦，第三個禁忌係乜嘢咧？嗱。不過呢個我相信都唔會特別好多人做㗎啦，即係咧我哋咧可能七月節啦，盂蘭節係咪好多人會燒街衣啊等等啦？嗱，有啲可能燒剩咗少少啊，或者有一張覺得啊嗰張紙好似比較靚，有啲人咧係有啲小朋友貪過癮貪得意咧就係執咗佢，真係當公仔紙咁玩。嗱，呢啲千祈唔好做啊！如果你真係有小朋友咁樣做嘅話咧，係啦，咁可能真係要攞啲碌柚葉沖一沖隻手啊，咁啊洗一洗嘅，或者如果冇嘅，係啦，即時可能攞啲檸檬水啊，咁啊洗一洗嘅手或者鹽水、檸檬水等等啦，咁啊都可以收到一個一定嘅效果嘅。嗱，我哋唔好隨便去掂啊呢啲嘅拜祭物品啦。係啦，點解？因為呢啲嘅物品咧，本身咧就係應該係某啲嘅老友去接觸嘅，或者我哋嘅先人啊，或者啲過咗身嘅親友，應該佢哋接觸係供奉佢哋嘅。咁佢哋嘅其實可能佢哋係親手可能真係去摸過嗰樣嘅供奉品嘅。咁你自己轉頭嚟講咧，又去摸屬於其他人嘅一啲可能未燒淨嘅一啲咁嘅溪錢啊，或者啲衣紙啊嗰啲咁嘅嘢，其實你亦都係會令到嗰啲負能量去入咗你嘅身體入邊啦。所以呢個都係唔好嘅，會自己幫自己降低我哋嘅陽氣，呢樣嘢亦都係冇人希望會發生嘅。所以呢個咧就唔好貪過癮就係摸啦。如果係小朋友摸嘅話咧，係啦，記得可以攞啲鹽水啊，或者攞啲檸檬水咁去洗下手啊。係啦，呢啲唔好隨便摸啊。好啦，咁啊第四個禁忌乜嘢啦？好啦，第四個禁忌嚟講咧，都係要注意啊。係啦，呢個就算唔係話喺7月節，其實平時都要注意嘅。係啦，乜嘢咧？嗱，我哋唔好對住嗰塊鏡咧就坐太耐啊。係咩原因？嗱，係咪好多留意過我之前過往咧有啲分享過啲風水禁忌啊？咁我自己嚟講都分享過好多次啦。係啦，鏡啊嗰啲唔好對住床頭床尾啦，會令到我哋頭暈啊，會令到我哋可能會發夢啊，甚至乎失眠啊。係啦，會甚至乎夢遊啊最嚴重啊，亦都會產生呢啲問題嘅，或者會令到我哋精神錯亂嘅。係啦，咁原來鏡咧，佢本身有個反射效果啦。係啦，咁啊，亦都喺風水上面咧，亦都係一個禁忌嚟嘅。如果鏡對住個人長期時間太耐嘅話，係啦，會令到我哋唔舒服啊，不特止啦。咁另外咧，亦都會令到我哋嗰個叫做嗰個人，我哋嗰個叫做腦電波啊，或者係令到我哋呢個意念咧會越嚟越雜亂嘅咁樣。係啦，所以係有啲人可能咧。平時可能化完妝對住嗰塊鏡，跟住咧咁喺度睇下電話先，睇下覆下啲信息先，跟住一望咧就可能望咗2個鐘，係啦，咁啊甚至乎對住個梳妝台咁啊睇下啲影片啊，睇下啲搞笑嘅影片，咁一睇就睇2-3個鐘咁樣，係啦，咁呢啲嚟講呢啲動作咧就要注意啦，特別嚟到呢個農曆7月啊，係啦，都係要注意㗎，有機會咧會令到我哋嘅即係意志會頻亂啦，亦都係會大大咁降低咧我哋自己嗰個陽氣啦，甚至乎有啲人喺塊鏡度望到某啲嘢喎，咁樣係啦，咁呢啲嚟講咧係啦，都真係會有機會發生㗎。咁當然啦，我唔喺呢度講係咪一定係同嗰啲嘅老友有關係啦，又唔係完全係咁嘅。佢本身咧呢個咧鏡呢個反射效果，亦都會容易令到我哋個人咧會精神錯亂嘅。係啦，咁其實真係會有一啲叫正規嘅官方 research 咧。係有講過嘅，咁大家自己上網睇翻啦。咁的確咧係有啲心理嘅專家咧係有即係有講過，有啲人咧如果佢間房咧周圍都係鏡，甚至乎你長期望住個鏡咧，係會令嗰啲人會產生抑鬱啊，跟住會個人咧嚟講會思維會錯亂啦。係真係有呢個説法㗎。咁當然啦，我呢度唔係喺度分享邊個嘅醫生或者邊個分享啦。咁呢啲當然自己可以上網揾啦。嗱，當然喺風水上面嘅角度，亦都係一個環境學，亦都想話翻俾大家聽。特別呢個農曆嘅7月真係注意啊，係啦，唔好做呢件事啊。係啦，可以嘅話咧，或者係甚至乎啲鏡咧係可以用完可以吸埋嘅，咁當然係更加好添啦。係啦，咁另外咧，係啦，第五個嘅禁忌啊，嗱，大家都係要注意翻屋企人啊，小朋友都要小心啊。係啊，有啲即係街啊嗰度咧有啲溪錢啊，或者有啲燒淨咗嗰啲咁樣嘅供奉完嗰啲物品淨咗喺度嗰啲啦，我哋唔好話踩過佢啊，或者有時咧可能真係唔小心踩到嗰張紙啊，可能真係都要攞啲
碌柚葉水啊，或者可能係攞啲碌柚葉啊，或者攞啲冇嘅可以攞啲檸檬水嘅鹽水咧，咁佢可能真係抹一抹個鞋底會好少少㗎。呢啲負能量可能都會令到我哋踩入屋啊，即係翻到屋企之後你就踩咗入屋，跟住會令到啲負能量都帶咗翻屋企嘅。咁另外啊，係啦，盡可能當然你最好就肯定唔好專登就去踩佢啦。呢個問題更加大添啊！專登就去踩，一嚟啦，可能對先人不敬啦，係啦，周圍嘅亡靈係不敬啦，或者係對一啲過身嘅親友係不敬啦。咁啊，另外亦都係連帶將啲負能量係自己擺咗喺自己嘅身度啊！呢樣嘢亦都冇人會希望會發生㗎。當然亦都係會更嚴重嘅，直情係降低我哋自己嘅運程嘅。好啦，咁當然啦，呢啲都係要注意啊，盡可能要教屋企人啊、小朋友啊等等，或者你自己啊，盡量係避開啦，係啦，或者有人係燒緊啲街衣嗰啲，自己嚟講行遠少少咯，係啦，唔好專登就去跨過佢咁，係啦，呢啲都係盡量避免啦。係啦，第六個稍為有少少搞笑嘅，係啦，乜嘢咧？第六個禁忌啊，係啦，唔好拍人膊頭。係啦，咁啊又有啲咩關係啊？係咪真係好似以前我記得咧有啲嘅電影咧就講話邊個咧打麻雀嗰陣時咧就係拍人哋膊頭啊，咁就令到對方輸錢啊。好啦，咁啊呢個當然啦，呢個係一個即係一個普通嘅笑話啦，但係其實唔係真係咁㗎。係啦，咁其實我哋本身係玄學嘅角度咧，真係其實係啲古籍有分享過，我哋人有3把火㗎。係啦，膊頭2把火，係啦，額頭啦，咁呢個係第3把火啊，所以2把火、3把火，係啦，咁然後如果你拍人膊頭，你更猛去冚熄咗人哋其中1把火，係啦，拍2個咁直情係冚熄晒2把火添。係啦，咁啊呢個嚟講咧，咁都係一啲以前嘅古人嘅一啲經驗啦。咁原來我哋現代嘅角度啊，忽然間你企喺度，有個人突然間喺側邊拍一拍你個膊頭，你都忽然間嚇一嚇啦。咁你係咪忽然間可能就會令到你簡單啲講啊，有機會咧嗰個免疫力可能會突然間降低咗一下，降低咗一啲咁樣啦，亦都會令到你嚇一嚇嗰一下咧，可能會令到我哋嘅陽氣咧會忽然間咧就會降低咗一部分啦，係啦，特別係晏晝5點後啊，千祈唔好做呢個動作啊，唔好貪過癮啦，特別係農曆7月啦，呢個真係可大可小㗎，有機會咧可能就會令到我哋一個唔好彩就令到同自己同到某啲嘅維度嘅人物可能會連接到啊，咁呢個就其實唔係真係太好㗎。有機會咧係啦，有啲嘅老友可能其實亦都唔係啲修行嘅人士啦，即係可能熒幕前嘅粉絲朋友有啲唔係一啲長期修行嘅人士啊，亦都冇話長期咩齋戒嗰啲，咁相對咧可能嗰個正能量咧未必係長時間都咁強嘅，特別去到農曆7月咧。有機會就可能個陽氣咧就係不知不覺間就降低咗，再俾人哋咁樣嚇一嚇嘅話咧，係啦，亦都會令到我哋係會出現一啲問題嘅，係啦。當然啦，有啲朋友可能本身已經係有啲抑鬱嘅狀態啊，真係會直接係受到波動同埋影響嘅。所以呢件事啊，呢個第6個禁忌啊，係啦，大家真係要注意啊，呢度6大禁忌啊，係啦，咁啊大家要清楚注意翻啊。好啦，咁啊當然啦，好多嘅熒幕前嘅朋友會問啦好啦，咁啊講咗咁多個禁忌啦，咁啊其實咧大家都會擔心啊。咁去到呢個農曆嘅7月，仲有啲乜嘢係可以幫我哋自保㗎？有冇啲咩嘅方法啊，係可以令到我哋好啲啊？咁當然啦，上次已經分享咗，除咗可以聯絡我哋嘅團隊啊，係啦，可以7月係可以幫我哋做啲燒衣包嘅動作啦，咁可以係供奉翻我哋嘅親友，盡一點孝心，係啦，甚至乎可以提升翻我哋嘅運程啊，好足3年啦，係啦，好足3年啦。另外啦，係啦，今次亦都想介紹翻俾大家啦，係啦，呢個係啦開光嘅紫朱砂手繩啊，有個福字嘅開光嘅紫朱砂手繩啊，呢個嚟講咧，咁就係我自己本人去親自去開光㗎，係啦，而且數量非常之有限。咁呢個有咩好處啊？嗱，原來咧本身呢個朱砂咧就係可以辟邪㗎，呢個紅色一粒粒呢個係朱砂，本身就係可以辟邪㗎。係啦，咁啊另外咧會亦都係佢辟邪啦。咁原來朱砂嚟講咧，亦都係可以增強我哋嘅正能量嘅。係啦，所以可以辟邪之餘咧，仲可以增強我哋正能量啦。所以即使唔係農曆7月啦，咁原來平時咧，亦都係適合我哋係去佩戴嘅。咁亦都可以對我哋嘅運程咧，係可以有一個幫助喺度㗎，令到我哋嗰個正能量可以得以提升啦，陽氣可以得以提升啦，同埋令到我哋冇咁容易係咁多嘅所謂嘅胡思亂想啊。希望唔係咁容易同啲係啦唔好嘅維度咧，可能或者某啲嘅維度唔係咁適合我哋嘅，我哋唔好同佢產生共振啦。咁呢個亦都可以幫到我哋收到呢個咁樣嘅效果嘅。當然啦，平時普通翻工放工嘅朋友啊，亦都唔係好特別避忌呢個農曆7月嘅朋友啦，咁亦都可以去選擇去佩戴嘅。係啦，因為佢男女都啱用㗎。仲有呢個重點係，同埋佢可以咧較嗰個較長短嘅，係啦，佢有個位置可以較長短嘅，係啦。咁呢個嚟講咧，所以係即係嗰個手為粗啲幼啲嘅朋友咧都啱戴。同埋咧呢個飾品嚟講咧，咁佢本身有個福字啦，咁個福字嘅寓意咧，亦都係可以幫助我哋咧係特別係增強到我哋嘅添加啲運氣啊，係啦，令到我哋嘅正所謂有個福字呢個寓意咧，令到我哋平時個
福氣啦，同埋我哋嘅正能量亦都可以得以加強啦。當然啦，亦都會令到我哋嗰個工作嗰方面咧係會有一個比較大嘅幫助嘅。係啦，全部都係我自己親自開光，咁數量係有限㗎。好啦，咁啊當然啦，有需要嘅朋友亦都可以聯絡翻我哋嘅小助手啦。咁啊係啦，呢個手繩嚟講啊，都係咁講啦，係啦，男女都啱用㗎。所以熒幕前嘅朋友嚟講咧，咁其實呢個款式我覺得都 OK 嘅，都好睇嘅。咁其實係啦，需要嘅朋友記得可以聯絡翻我哋小助手，或者甚至乎有啲小朋友咧係啦，或者有啲女士咧，平時夜晚咧都容易係瞓得唔好啊，容易發噩夢啊，係啦等等啦。咁呢個亦都可以平時我哋去佩戴咧，亦都係可以幫助我哋咧保持我哋嘅正能量去到一定嘅水平啦，係可以令到我哋個人會正氣啲啦。咁同埋係啦，辟咗我哋嘅身上嘅一啲邪氣啊，係令到我哋盡可能我哋嘅陽氣咧可以去到一個相對穩定嘅水平啊。咁佢可以亦都有一個咁樣嘅幫助嘅。好啦，咁啊另外啦，咁啊去到呢個農曆7月啦，當然啦都係話嗰個磁場偏弱㗎，咁啊大家嚟講啊，所以咧記得啊，係啦，盡量唔好話單獨出夜街啦，咁呢個都係要注意翻啦。當然啦，有啲咩禁忌嘅話，我唔喺呢度再重複講啦，咁可以睇翻頭先嗰個係啦6大嘅禁忌啊，大家一個一個咧就去自己去參考翻，係啦，我哋有啲咩特別要注意啊。好啦，咁啊當然啦，咁啊嚟到呢個農曆7月啦，唔知熒幕前嘅你啊，係啦，有冇啲乜嘢係想同你嘅先人講嘅咧？係或者係想盡一點嘅孝心啦。咁啊，如果係啦，咁啊，如果萬一係熒幕前嘅你啊，真係話有掛念你嘅一啲過咗世嘅一啲先人啊，都不妨可以下邊留言啦，講翻我可能掛住我個爺爺啊、嫲嫲啊等等啦。咁啊，希望咧可以佢接收到我嘅信息或者我個掛念啦。咁啊係啦，不妨可以喺下邊留言㗎。咁啊，希望可以喺第二個維度嘅先人啊，咁去接收到我哋嘅信息啦，咁啊將呢個福氣啊，或者將你嗰個掛念嘅思念可以傳遞出去啦，咁啊希望係啦，對方可以收到啦。當然係另外啦，當然啦，更加全面嘅可以聯絡我哋嘅小助手，可以係幫熒幕前嘅你啦，係啦，可以係唔方便去做啲7月啊燒衣包啊嗰啲供奉翻嚟嘅先人啊，我哋嘅小助手都可以聯絡翻我哋新寶師傅團隊啊，係啦，咁我哋就可以幫大家去做一個燒衣包呢個方便嘅行為啊。另外啦，當然啦，如果你係真係對呢個朱砂壽繩有興趣嘅，係啦，咁啊可以去聯絡翻我哋嘅小助手啦，咁啊然後咁係啦，咁呢個數量都係有限㗎，咁我唔係做咗好多條，係我因為呢啲全部都係我自己親自開光嘅，係啦，咁我亦都唔會話好多時間咁去好大批咁樣做，大家知道啦。咁其實你話介紹啲飾物啊嗰啲，咁我喺呢個我自己本人個平台裏邊，其實就唔係經常會去介紹啊推銷啲咩飾物嘅，係啦，咁我只不過純粹覺得呢個農曆7月有呢個需要，咁係希望係大家咁啊可以滿足到大家嗰個需求啊，咁希望幫助到大家咁解嘅啫，係啦，當然啦，有需要就可以考慮聯絡翻我哋嘅小助手啦。咁啊，另外啦，今日咧希望今日嗰個內容咧係可以幫助到大家啦，係啦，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記得點讚、追蹤、轉發、撳埋個鐘仔去 subscribe。訂閱我哋啦，當我哋有新影片推出嘅時候咧，咁你咧就會第一時間睇到啊！好啦，希望咧大家就中意呢條片先啦，係啦，多謝大家睇到呢度先啦，多謝晒，拜拜。